飲茶，花拍夜王。你好，歡哥，我叫 Francesca， 今年19歲半。真係知19歲你老實啲喎。哦，好啊，咁我四捨五入，我19歲。乜嘢四捨五入啊？由佢，啲口音咁怪嘅，你邊度人啊？我葵芳。地鐵到嘅喎，即係香港啦。咁你口咩音啫？而家興啊嘛。得，唔使講嘢。多謝歡哥俾機會我嚟到呢個2之1大家庭。歡哥，今日公司有人冇來，我行開啊。我仲係有你份。芳芳啊，時間延長，我的希望於です。我等張表，咩都くさいます。完全唔知你啱乜，但係天衣無縫啊！你好衰嘅，喂，你可唔可以食咗藥先啊？你好衰嘅陳生，咁耐唔嚟都唔掛住人哋嘅，飲杯先啦。有咩飲啊？夾蕉啊？人手唔快啊！咁你話做客啊嘛？邊有客一嚟就咁㗎？慢。我唔係好慣俾人呼之則來，揮之則去嘅。我俾你講多次。你係月之會長，我都係月之癲婆啊！你可以睇我唔起，我使你睇得起。